粉條路啦，好熟口面嗬。嗱，呢度通常都拍片噶啦。嗱，點解我改名咧？嗱，呢個係好問題嚟嘅。雖然冇人答啦，雖然冇人叫我咩啦。我整咧，因為嘅 M 咧，你睇下啦，我先支筆好快啊嚇。教你睇下啦。嗱 ，M 咧喺度嘅 ，S 咧喺度嘅 ，I、G。M 咧嘅意思係 A、X， 呢個係我嘅英文名嚟嘅。S 咧嘅意思係，睇先，呢個係 I 嚟嘅，我寫錯添，我陣間查翻佢，呢個應該係 I 嚟嘅。睇先 M 咧，睇先好快，我講翻啲名先。擦膠。好快。得啦，拎翻，都冇跌啦。跟住啦，嗱，繼續講 ，OK。黐線嚇死我，以為柒。M，跟住 I，S，G，咁樣啦，啱啱寫錯咗，我陣間改翻。嗱，呢個 M 啦嘅意思係 X 啦 ，MAX 啦，我個名啦，跟住 is 啦 ，so 啦 ，good。Max is so good。呢個係點解我想做呢個名？因為呢個名幾有趣。嗱，如果唔識聽英文嗰啲咧，嗱係叫稱讚語。有冇咪？嗱，最強係最好，最強係最好，我叫最強 ，OK？冇啦，拜拜。